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 啊。今日又想同大家跟進一下咧，10月同埋11月咧多倫多咧嘅 freehold townhouse 同埋detached 咧嗰個成交價格啦。咁 before 開始之前咧，咁我希望向香港大埔火災嘅災民咧就致以深切嘅慰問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立即開始啦。咁我就首先咧，我哋睇一睇列治文山同埋萬錦市咁樣嘅成交個案啦。你見到其實好多嘅成交個案咧，都係大概係喺90萬啦至到120萬之間嘅。咁呢排咧就都係townhouse 啊，或者 semi detached 啊嗰啲嘅成交宗數比較多啲啦。嚇，咁我哋可以 zoom 入啲睇一睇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度咧，好大部分地區咧喺列治文山咧，其實咧都係大概100萬附近嗰啲咁樣嘅成交個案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可以揀一啲嚟睇下啦。嗱，咁呢啲 bungalow 啦，咁有啲譬如好似呢啲啦，咁就呢啲係 townhouse 啦，兩層嘅 townhouse 啦，咁係做咗 staging 啦，咁亦都裝修好市正嘅。咁呢啲就會容易成交啲啦。咁樣睇下佢個成交記錄先。咁佢嘅成交記錄咧就係11月23號賣出啦，就係113.5萬啦。咁呢個係 Devonshire 嗰度嘅一個 townhouse 啦。有一啲 detached 咧，其實個成交價格咧都係比較相宜啲啦。譬如好似呢啲比較舊少少嘅，咁2500至到3000尺啦，咁成交咧係118.8萬嘅啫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就佢相對裝修咧就係比較舊少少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咧，其實就面積就非常之都算係非常之大嘅嚇。係啦，咁廚房亦都做過翻新。咁呢啲咧就喺呢間咧就喺10月18號成交啦，成交118.8萬嘅啫。咁佢位置咧就係喺 Harding Elmwood Avenue 嗰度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睇下一啲。咁至於你話大銀碼成交呢排係咪係少啲啦？咁但係咧都有啲大銀碼嘅成交嘅。你見到呢度啦嚇，呢一個 area 咧就 Bayview Hill 咧都依然係有一啲大銀碼成交啦，266.8萬啦。咁呢間非常之豪華啦，亦都面積係非常之大。呢間屋係3500至到5000尺。咁成交記錄咧就係喺11月3號咧266.8萬賣出嘅。咁佢 listing price 咧係253.8萬嚇。咁 Bayview Hill 咧都有一啲大碼嘅成交啦，例如呢啲咧300幾萬嘅屋啦，385萬嘅。咁就 Bayview Hill 我哋睇下佢嗰個咁佢個 lot 係非常之大啦，呢啲屋係啦。咁室內嘅相就大概係咁樣。咁睇下佢成交記錄啦。成交記錄咧就係10月16號做嘅，就係385萬啦。咁佢 listing price 咧其實就最初係 list 419.9萬嘅。咁呢啲係一啲大碼啲嘅成交啦。咁頭先講話遍佈咧，其實咧大部分咧好多成交都係100至到120萬啊附近嗰啲水平啦。咁至於去到 Markham 啦，Markham 咧我哋睇下 Markham 有啲咩成交啦。咁 Markham 你見到好呢度Bursey 呢邊咧就好大部分咧都係大概120萬附近嗰啲咁嘅成交啦。咁咧就譬如我哋是但揀一間嚟睇下啦。譬如呢間咧就係 Bursey 嘅
1500至2000尺啦，127.5萬成交啦。咁我哋睇下佢係9月嘅時候開始賣啦，134.9萬啦 list 啦，咁就跟住成交就127.5萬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啲相嘅嚇，咁佢都係啦，裝修都試正啦嚇，新淨啦同埋啊，咁呢期咧賣得到市價嗰啲價錢嘅樓房咧，全部都即係有啲裝修嘅咁樣先得咯。咁你見到呢度好大部分都係呢啲價錢，咁亦都反映咗市場咧，其實呢啲咁嘅價錢嘅樓房咧，承接力係會比較好啲咯。咁我哋可以再睇下一間，咁呢間都係 Burberry 啦，128號 Weatherville Road 啦，129萬。咁嘅成交記錄咧，就係10月22號賣，就11月6號已經賣咗啦嚇。咁就 listing price 就高出 listing price 少少嘅，listing price 係119.9萬啦。咁成交價129萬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啲相嚇，係啦，都係裝修四四正正啊，乾乾淨淨啊，做咗 station 啊咁樣啊，咁樣就會呢啲就會容易啲係賣得出嘅嚇。咁主要上其實呢期嘅成交都係呢啲咁嘅價錢。咁你話大銀碼嘅成交其實唔係冇啦，譬如 Beverly Hills 頭先我哋見過有啲啦嚇。咁但係就其他地區咧，其實就主要都係100啊、120萬啊附近嗰啲咁嘅水平啦嚇。100至到120萬啦嚇。咁列治文山同埋Markham 都係呢啲咁嘅情形㗎。咁我諗今日到呢度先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唔同嘅樓房咧，咁我哋咧都有啲唔同嘅樓房喺市場上面放緊售嘅。咁亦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就around 100至到120零萬啊，呢啲咁樣可負擔嘅水平啦嚇。咁當然你話再靚啲嗰啲，我哋亦都可以同大家搜羅啦嚇。咁有興趣隨時 contact我，我名叫 Philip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，拜拜。